水。二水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即係兩位都介紹下發生咩事，點解多咗二水呢個擺嘅咧？你講下俾我想聽明白。二水呢個名咧，其實你可以寫出嚟。可以望喺嗰度，即係嗰度有個。寫住嗰行水咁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冰。哦，係咪即係因為有人嘅寫字寫得比較冇工整，係啊，成日嗰啲字跡比較衰咧，係咪咁樣發生嘅呢件事？好似嗰個就係我咯。哦，原來你自己嚟講。我自己寫完之後，佢哋就咁樣讀，咁我又覺得都可以咯。OK， 但係阿冰咧喺呢個節目入邊都係呢個銀河最強嘅銀河唯一嚟嘅。Jason 係咪唔住佢講出嚟喎 ？Jason 係發生咩事？呢個節目係咪俾人蝦講出嚟？嗱，因為我頭先講到我玩遊戲個方式係有啲特別嘅，咁所以大家可能對我有少少誤解，但係後邊咧經過我嘅解釋咧，大家又理解翻，大家都係咯，大家都同意㗎嘛。即係唔好同意嘅。起碼Jason 有一樣嘢係佢玩晒成隻 game 之後咧，佢會明隻 game 點玩。你哋咧咁？我哋一開之前我大家個先後次序唔同咗啫。OK， 咁Ivy 頭先就話俾人蝦嘅情況係點樣套少少咯？好似話好高嘅人蝦你係，即係，哎呀，其實我亂講㗎，對唔住啊。我都冇人蝦你啦。OK， 全部都反應，咁大家睇節目就會認清佢哋嘅真面目啦。咁阿軒一定冇人蝦到你啦，係嘛？你有冇 bully 人啊？有出賣人啊？咩600人設嚟嘅呢啲？我幾易俾 Ivy 呃咯，我一次會俾佢呃咗幾次嘅啫。互相傷害喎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哋係應該喺呢個節目係絕交嘅，但係點知大家都點知要嚟呢個記招冇辦法啦。我唔知你咁小氣。直線抽擊，同人哋親自去推薦俾節目組啦，或者介紹俾佢哋啦。咁可唔可以喺一個唔開名、保持神秘感嘅情況下，嘉賓係點樣嘅？同埋你哋之間會唔會有啲特別嘅關係咧？你講先啦。好啊，因為其實我可以請嘅嘉賓就比較少嚟，佢都係嗰幾個。我每日初嚟報道好多年嘅。即係都係高凡嘅朋友啦。咁咧，但係因為我係 Rover 入邊係第一醒嘅呢個人，係即係 Rover 入邊嘅智力排行係我一定係第一啦。咁呢個朋友係第二嘅排。係啦，咁所以佢係都我會認為佢係幾出色嘅一個隊友。不過都唔夠幾出色。係爭少少，爭少少。OK， 大家自己心入邊去計數。邀請一個嘉賓去拍嘅，其實可以直接開嘅，因為都冇演出咗佢。我覺得你話監製導演都唔使估下，叫做自然咯。哦 ，OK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其實私底下成日一齊畫角嘅，咁所以係有一個機會話，不如呢個演出下嘅朋友一齊上嚟就即刻諗起佢，一齊玩好開心。我都知其實有啲做一路掉到分到勝負為止。OK， 係贏嗰位咧就會可以揀自己下一個遊戲嘅兩位隊友。咁換言之係有一個贏面咧，有一個 advantage 啦，就係會多一個隊友㗎啦。好，咁阿軒，既然喺你手中，就由你開始啦。唔係掉人嘅識啊！平時大家派人嚟哇！呢個天真好唔公平啊 Last touch 係 Jeremy， 出術啦，係 Jeremy 㗎，呢個係吹氣㗎。大家都唔認同見到邊個 bully 邊個啦？咁你哋多次啦，冇計啦。既然你係小眾喺呢度，咁我拍完個節目，我哋仲要面對呢啲屈辱。你哋係好傻嘅。發生呢啲事嚟到次錄，係咪要我第多次？係。你哋話可以。嚟啦，揾多啲我哋。我都話我係5嘅，OK。唔玩啦，你玩啦。阿冰嚟啦，交俾你啊！我喺呢度掉啦。唔好掉太遠啊。OK。等等。
OK， 都 OK。摘得好好啊，Ivy。然後就係人肉計數機 Jason。大家都係 Jason 好勁㗎，大家要留心睇住啦，到一就可以睇啦。大家都係大過3，我就爭啲細。就要輸係咪？就係想輸。3、2、1。事與願違，你居然係掉到6㗎。差啲係咁即係咧，阿冰同埋 Jason 都係掉到6啦，啱係嘛？你就算啦，你行開一邊先。你專登同我講喎，我兩個都係正確。咁不如就係 Jason 同阿冰嘅大對決啦，你哋咧輪流掉，睇下啦邊個嘅贏面大啲。哎呀！4嘅阿冰掉到4嘅。OK，唔差。係 Jason，會有好似頭先自己咁講。冰。Jason 3、2、1。 Go！ 就個4-1出嚟，哇！真係勁啊！俾掌聲 Jason 先，真係勁嘅原來，掉咗2次咯，犀利！咁啊，即刻問啦。我驚完全唔係咁嘅。哦，即係喺呢一度限定嘅呢個運氣係。我而家佢都好勁㗎，玩機。都勁，另一種勁啦。係啦，咁啊揀對，我可以揀2個。好啊，首先。我幾時喺望過嚟呢邊？首先我揀曾經嘅隊友。佢咁撥走前面嘅，揀咗吳小軒點解？因為其實我同好多人都喺節目入邊組過隊啦。咁啊，吳小軒我哋係一個特別嘅組合嚟嘅。OK。我哋嘅組合名叫做足智雙雄。哇！俾啲掌聲，足智雙雄啊！晒啊！已經係全場靜咗啦。好勁！我哋係足智雙雄。好動啊！有氣勢，有氣勢。OK Jason 揀多個隊友先。咁不如就咁啦，你哋兩個一組咪得咯，你哋兩個左右3個，你冇恰我隊友啊？好 Jason 快啲揀，定係你真係想足智雙雄就算啦。揀埋張面過嚟。以呢邊節目組下要。張面過嚟都幾好睇㗎喎。我就揀張面啦。好 Jeremy 加入呢個足智雙雄加盟 Jeremy。好，完全係因為好睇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呢個陣營咧，等我睇翻中間先，講下先。呢邊咧就有 Jason、阿軒同埋 Jeremy， 呢邊咧就係 Ivy 同阿冰啦。好啦，即刻開始我哋第2個遊戲，就唔使運氣，完全係靠 IQ 㗎。麻煩我哋